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風扇吹水台。之前都有同大家講過唔同嘅地鐵線，而之後都陸續有人問我可唔可以再講類似主題，於是今日就同大家講地鐵站啦。因為站太多啦，所以分開一連兩集，我就會用 tier list 嘅形式同大家評論香港98個地鐵站，即係排除高鐵站同輕鐵站以外所有嘅地鐵站。地鐵站作為公共設施，係為廣大市民服務，所以 tier list 排名高低大致都係基於地鐵站有幾便利，例如出口數量啦、地鐵站個位能唔能夠便利當區大部分市民等等等等。如果地鐵站有亮眼點，例如特別嘅設計或者藝術品，都會加分。如果係轉線站的話，轉線嘅方便程度都會被考慮。不過講到轉線，牽涉前九鐵網絡同港鐵嘅轉線站，例如南昌、九龍塘呢啲，我俾分係會鬆手啲嘅，因為體制上呢啲站原本應該係分開，係兩鐵合併之後先至二合為一，所以對比同體系嘅轉線站，如果 Apple to Apple 咁比，未免係會冇咁公平。開始之前都戴個頭盔先。有啲地鐵站好似黃埔站咁，興建時候受到限制，起好之後可能衍生其他問題。不過因為排名係主要以便利程度為依歸，所以排名嘅時候係會以結果論嚟睇。最後再補充一句，就係以下內容全屬個人見解，如果大家有唔認同、唔滿意係合理不過，亦歡迎大家喺留言區分享你嘅睇法。好，廢話少講，事不宜遲，我哋馬上開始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真係正式開始呢個 ranking 啦。大家見到啦，都係一個 standard 嘅 tier list 嚟嘅，就 S 至 F tier 啦。如果普普通通、中規中矩嘅站，我會擺佢喺 B 嘅。有嘢加分就會去到 A 啦、S 啦，有嘢扣分就會去到 C、D、F。站嘅出場次序呢，都喺下邊啦。基本上都係按翻地鐵線順住落咁排嘅啫。咁如果係轉線站嘅話呢，咁出現過一次之後，咁再出現就會 skip 咗嘅。好，第一個站港島線堅尼地城，我覺得個站嘅出站流程都方便嘅，同埋一出站就有小巴，所以都可以做啲接駁咁樣。但係個站位就有少少唔方便，因為佢都落得唔係好正堅尼地城嘅核心嘅，所以我會俾 B。OK， 抗 U 啊！嗱，我 notes 呢度就寫低咗佢係全港最深同最大嘅動月車站，出咗名係排電梯啦，同埋排電梯。雖然都明點解嘅，因為個站係後起，所以就會起到咁深。但係結論嚟講就係唔方便咯，所以 sorry F。西營盤第二深嘅動月車站，出站係冇 Con U 咁 worse 嘅。站入邊行嗰陣呢，大家都可以見到好多藝術品啦，所以都 OK 嘅。C tier。上環，上環真係我唔係好中意咯，因為應該有出過嘅都會覺得佢個站嘅間隔係有啲奇怪嘅，特別係無限極嗰個出口啊，同埋我唔知點解，我覺得個用色令到成個站個氛圍係好死氣沉沉，所以 D。中環。呢個地方係香港嘅經濟命脈啦，成個香港嘅核心就喺呢度啦。咁所以呢度都好多建築，令到個站都好多出口啊。我呢度 notes 寫咗佢有14個出口，即係縱然有咁多出口啦，啲指示都清晰嘅，同埋我覺得佢同香港站個分工都清晰嘅，所以我會俾 A。金鐘。超級轉線站喎。咁啊，雖然東鐵同南港島線個月台真係有啲深嘅，但係用長電梯都可以，快上快落啦，好快就去到大堂或者好快去到月台。係繁忙時間嗰陣人係真係多得恐怖，不過本質上都唔係個站嘅錯嚟嘅。雖然
個站係有咁多月台啦，但係指示方面我都覺得都 OK 清晰嘅，所以我都會俾 A。灣仔，個站好深，同埋個候車環境方面就爭啲，因為月台好窄，一到繁忙時間嗰陣，啲人就會塞晒喺個月台出入口嗰度，咁基本上你就好難上車噶啦。不過出口嗰方面呢，我覺得灣仔站係都幾方便嘅，就算去會展都好啦，基本上一上橋直行就會去到噶啦。我會俾 B。老桶啊，銅鑼灣都係啦，站好深咯，基本上都係港島線嘅一個詬病嚟噶啦。但係出口我會覺得係比灣仔站更加四通八達嘅，基本上每個大商場都會有一個出口，除咗世貿之外，係世貿低 A tier。好，下一站天后，冇咩挑剔，基本上依家 A 出口係多咗電梯啦，而家所以都好咗嘅。唯一少少又話冇挑剔，我覺得唯一一個小問題係佢個站係要過馬路咯。如果要過去半山嗰邊蘋果商場，即係真係天后廟嗰度大坑嗰度，就要過一過馬路啦。咁所以我會俾 B 嘅。炮台山有2個出口，但係喺左同右嘅啫，所以其實都一樣噶啦，去邊都係要上地面，所以我會俾 D。不過轉線係100米跑啦，都方便嘅，因為都係一條直路去嘅啫，同埋出口都方便，所以冇咩挑剔，冇咩要彈。A。鰂魚涌真係唔使多講呢個 F 啊，迷之轉線咯，迷之通道，所以 sorry F。太古，我呢度 notes 又寫咗佢係當時全亞洲最大人工島，成個大廳呢係冇梁冇柱嘅，好巴閉啊！雖然都係啦，港島線通病個站好深。但係我覺得因為個站係真係好特別啦，好有特色，所以我都會擺佢喺 A 嘅。西灣河，又係冇出口啦。Situation 同炮台山係差唔多，所以好啦，你哋喺隔離啦。D。筲箕灣個站嘅擺位就差少少，令到啲通道都好長，但係起碼呢個站有出口揀先咯，所以我會俾 C。杏花邨冇特別，但係個月台又唔係密封，咁候車環境爭少少，我會俾 C。不過 I 邊都可以去到 B 嘅，但係我會擺喺呢度先。柴灣都係擺唔正個地鐵站啊，例如如果漁灣村嗰啲居民呢，行都一段時間先去到地鐵站，所以我會俾 C。好，咁呢個就係港島線嘅 ranking 啦。咁暫時係未有 S tier，咁所以我哋要拭目以待啦。係啦，而下一條要 rank 嘅地鐵線呢，就已經喺度啦，就係將軍澳線。油塘轉線一流啊！有觀眾同我講呢，係可以睇海同日落嘅。不過日落嗰方面呢，可能真係撞唔啱時間啦，所以都冇乜留意到。係啊，既然咁樣講，我梗係俾 A 佢啦。擺呢度，調景嶺都係啊，轉線一流。不過呢個站應該冇海同日落睇啦啩，但係本質上都係一個好嘅站嚟嘅，所以我都會擺佢喺 A。將軍澳，咁而家將軍澳越嚟越多發展啦，有好多地方呢，我都覺得個地鐵站都覆蓋唔到嘅，即係例如尚德啦。一早已經覆蓋唔到啦呢個，咁同埋將軍澳嘅海皮啦，對比調景嶺站啦，個地方嘅問題啊，其實呢個係就令到個站真係爭少少，我會擺佢係好高嘅 C tier。坑口咁啊，都係2個出口嘅啫呢個站，不過一頭一尾咁係會好過炮台山嗰啲嘅，同埋月台呢，電梯係一頭一尾嘅。
反而呢個位就真係棘啦。咁我係會俾 D 嘅，不過當然會好過炮台山。寶林呢個站啊特別啦，縮數大法啊，得一個月台，但係好在呢，就係喺月台一出就可以出閘啦，咁都方便嘅。我會擺佢喺 A。康城，唉，康城我都爭啲中過康城輪迴啊，其實。好在一行到入去，跟住發現，喂，着燈嗰啲位錯晒嘅，跟住又即刻企翻出去，所以先冇俾佢送走咁解嘅啫。同埋個站本質上都唔係覆蓋到將軍澳南好多嘅地方，所以我都係會俾 D 佢。好啦，咁呢個就會係將軍澳線嘅 ranking 啦，咁都幾均勻嘅，仍然係冇 S 下，咁所以我哋又繼續拭目以待啦，要。跟住落嚟就到東涌線、迪士尼線同埋機場快線嘅站嘅，咁啊呢幾條就撈埋一齊講啦。首先香港東涌線條片我都有講過噶啦，我啊真係唔係好中意個名嘅。咁啊撇除呢樣嘢之外呢，啲出口都比較鬼鼠啊。但係真心我覺得個站係到而家都好啦，都仲係好有時代感嘅，起得好靚，同埋個站都容易 navigate 嘅，所以我會俾 B。九龍個站嘅 situation 同香港都差唔多嘅，啲出口都係似有還無咁樣啦，同埋個站都係起得好有時代感，咁就擺埋你喺隔離啦。B。奧運都係啦，出口比較難 navigate，同埋個名都係一個問題，所以我會擺 C。南昌兩鐵轉乘嚟做標準呢，因為呢個站起嗰陣兩鐵係有夾過啦，所以轉線方面呢都係好方便嘅。咁同埋啲出口都唔錯，咁所以我會俾 A。荔景地勢係有挑戰嘅，但係都能夠好好咁融入咗荔景山，打到呢山上面啲巴士真係趴晒喺度。轉線方面唔使多講啦，都好好嘅。前提係如果東涌線有車嘅話，咁不過唔係個站嘅錯嚟嘅，所以佢係第一個站，我會俾 S。青衣位置吊腳，而且個站啲出口呢都有啲難揾嘅，同埋有冇人可以解釋到呢？個 D 出口去咗邊？咁啊嚇，見你冇 D，咁我就俾個 D 你呢度。欣澳一個起喺不毛之地嘅站，撇除個名轉過懶係開心咁樣迎合迪士尼之外呢，其實都好似冇咩特別好講啊。但係呢，我個 notes 嗰度就寫咗佢係香港建築師學會2005年優異獎、2006年環保建築大獎、2008年中國最佳綠色大獎，而且轉線都唔錯嘅。咁所以撇除即係佢個名改過呢樣嘢啦。咁都好特別嘅站嚟嘅，所以我都會俾 A 佢。東涌好 standard 嘅車站啦，但本身呢，其實我係想話佢去東涌好多地方都唔就腳嘅。不過既然而家都起緊額外兩個站啦，就好似係咩東涌東同埋東涌西。咁啊，所以係啦，大家都見到好多林峰個嘜頭啦，咁所以呢方面我就唔特別扣佢太多分啦，咁所以我都係會俾 B 佢嘅。迪士尼設計呢就完美咁融入咗迪士尼個出入口啦，咁啊令到啲唔熟路嘅旅客呢，可能就會揾緊樂園飛噶啦，已經。咁所以早排呢有條片好 hit 噶嘛，就係有個嗰啲地鐵站職員喺度 rap， 就叫人呢唔好喺度揾樂園飛。咁啊設計上呢，其實係好好嘅，但係個站我硬係覺得個形狀係小怪，唔知點解嗰個斜斜地，同埋一到人多嘅時候就會有少少塞爆嘅跡象出現嘅。咁所以我係會俾 B 佢。不過可以係俾個比較高嘅 B。機場冇閘機，所以就完美咁融入咗機場嘅，而且都方便啦，所以我係會俾 A 佢。博覽館冇咩特別，值得講嘅就係呢：如果逗留得耐嘅話，係會有車費優惠嘅，咁我就俾B 佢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東涌線、迪士尼線同埋機場快線嘅 ranking。
咁 overall 啲站都幾好嘅，始終新起嘅站啦，設計都有諗過度過，咁啊都好有時代感，到而家都係唔落伍嘅。跟住落嚟就到荃灣線嘅 ranking 啦。好，咁首先就係尖沙咀，呢個站係比較難去 rank 嘅，因為佢又唔似傳統嘅轉線站咁樣啦，咁啊要出咗閘咁啊先至可以轉線，而且好多通道根本就係開放俾公眾去用嘅。咁不過 overall 我對呢個站都係幾有好感，而且嗰啲通道真係方便到好多嘅市民，咁所以我係會俾 A 佢。佐敦，好 standard 嘅一個站，冇咩特別，所以我會俾 B。油麻地本身都係一個好 standard 嘅站嚟嘅，不過有觀塘線延線啦，咁啊就搖身一變就變咗做一個轉線站啦。咁啊因為轉線呢個設定係後加嘅，咁所以月台鋪排嗰方面都唔係好便利啊，佢又要上落嘅，扣咗少少分，但係我都係會俾 B 佢嘅。旺角轉線一流，出口方便，好近地面，四通八達，都冇咩挑剔，仲要有廁所添，所以佢係第二個我會俾 S tier 嘅站。太子其實同旺角都幾似，咁所以 S。深水埗呢個區嘅人口分佈係好廣嘅，咁而個地鐵站都 miss out 咗好多人啦，我會俾 C。長沙灣九巴2號啦、2A 啊、6號呢啲咧老牌路線，即係可以默默有得做，其實唔係冇原因。咁啊，長沙灣其實同深水埗嘅狀況都類似，咁所以我都係會俾 C 佢嘅。荔枝角呢個區人口分佈就集中啲啦，同埋荔枝角出口 cover 到嘅地方係更多嘅，連四小龍都去到喎，咁所以我會俾 A。美孚係出口多，方便嘅，仲有得免費原站出入添，但個轉線真係拖垮得佢太多，所以就算係兩鐵轉乘都係咁話噶啦，咁所以唔好意思，我會俾 D。葵芳個站位唔錯，同埋一落車就可以出啦，咁啊雖然得單邊，但係都好過冇嘅，仲要佢有優良嘅通風系統，我講緊嘅係佢新加嗰啲風扇，所以點會唔俾 S 佢？冇錯，擺到明自肥嘅呢個。葵興有優良嘅 E 出口，但係候車環境比較惡劣，不過個站 overall 都唔差嘅，所以我都係會俾 B 佢。大窩口得2個出口，而且站位吊腳，所以唔好意思啦，我會俾 D 佢。荃灣站位都係吊腳嘅，但係出口方便。同時間呢，荃灣作為天橋之城啦，咁好多天橋呢其實都係圍繞住荃灣站延伸出去嘅，咁整體上都良好嘅，都唔係話太差，咁所以我都係會俾 B 佢嘅。隨住荃灣線都講完，屈指一算都已經講咗大約一半嘅地鐵站，所以觀塘線、南港島線、東鐵線同我最中意嘅屯馬線，我就會留翻下一條片啦。所以 final ranking 大家就要拭目以待。今集時間又差唔多，我哋下集再見。最後祝大家馬年馬到成功，龍馬精神，一馬當先，馬上有錢，馬力全開。拜。